Hello， 大家好，有我秉記新能源。因為太多司機可能唔太了解香港嘅充電操作，呢個 DD App。咁好啦，咁啊嚟到新生村呢個長元朗嘅，依家示範一次。第一個步驟就係要將槍插落部車度。好啦，跟住嚟到呢度，咁我哋會有個說明嘅。第一個步驟，步驟一就下載 iOS， 咁啊就掃呢個曲 ，Android 就掃呢個曲，又或者喺我哋呢個 Google Play 入邊嗱 search 呢個啦，滴滴充電啦，跟住滴滴充電香港版安裝，好啦，咁我開啟，同意啦，使用埋呢個地址啦，會見到兩個站啦，暫時個站就測試，陸陸續續我哋都會有好多個站啦。咁樣呢啲站呢，我哋呢個滴滴充電呢，充值咗之後會退返錢嘅。即刻第二個步驟，掃充電槍碼，即係呢兩個碼 ，B 槍就掃返呢個 ，A 槍掃返呢個，又係右手邊呢條槍啦，跟返呢個碼。好啦，咁依家掃碼，首先要 login 咗自己電話號碼先啦。跟住呢，如果密碼可以 set 嘅，又或者你每次都可以唔 set 密碼嘅話，你登入咧使用呢個信息發過嚟呢個驗證碼。好啦，依家咁嘅畫面就可以撳中間呢個掃噶啦。掃咗個二維碼之後呢，佢就會第三個步驟就會出現咧立即充電，之後呢就預設呢就50到300嘅。到陣時如果你用唔晒啲錢呢，每一次充電個過程中呢都會退翻錢俾你嘅。如果萬一呢個充電機呢掛機嘅情況，即係佢網絡受限嘅時候，啲錢呢就未有咁快退得翻俾你哋。後台嗰度會了解到咁嘅情況呢，都會將你哋充唔到電嘅錢呢12個鐘內都會退翻俾你哋嘅，呢個就唔需要擔心嘅。依家就嚟翻呢個本呢度，一度俾錢啦，我就差充300啦。大家再根據翻自己架車啊充值啦。而家確認咗包括 Alipay 啦出現，同埋大陸支付寶啦、Credit Card 啦、微信支付啦幾種方式嘅，大家要揀。咁我就用開 Alipay 嘅，咁啊入翻300蚊落去先。咁我支付寶有免密嘅，所以就好方便嘅。之後佢就自動會跳轉嘅。咁 OK， 繼續充電啦。OK 噶啦，可以啟動噶啦。部機咧去到100%佢就開始運作啦。呢個長兩部機嘅情況底下呢，每邊都有架車嘅情況底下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因為香港地個電量就有限嘅。咁我哋嚟緊都會拓展更多嘅市場同埋更大嘅電流同埋儲能。更多嘅配套去令到大家享受更舒適嘅充電。多謝晒，下期再見。